跟住去到最重頭戲嗰三題啦。咁其實都一包攬晒所有會出嘅一啲題種或者啲四心嘅嘢係啦。咁我哋就用平面嘅角度去諗啦。咁首先咧就有個咁嘅圖案啦。咁佢得意咧就係 U 比 W，V 比 W 呢個 W 一樣。咁佢就話睇 APQ 呢個三角形就計 AR，咁即係話 AB 同 AQ 有關啦。咁我哋計到呢個。好，跟住就 PAC 啦，就又揾 AR，咁今次就用 AP 同 AC 去拉上關係啦。咁我哋就揾到呢個。咁跟住咧呢兩個 AR 啦，咁呢個 AB 對 AB 啦，AC 對 AC 啦。咁 AB 同 AC 就唔係平衡嘅。咁我哋就話呢兩個一樣，呢兩個一樣。咁我哋就會 solve 到 N 同即係 M 同即係會 solve 到呢兩個結果噶啦。咁我哋就可以直接套落去啦，直接套落去啦。咁呢個就係咁樣啦。呢題就係咁樣。咁呢一個past paper 應該都有出過啦。咁我哋之後就會攞呢個去當四心嘅情況啊。咁我哋會點樣去處理咧？咁我哋想揾 AR 啊，咁頭先呢個 AR，咁有 ABAC 啊嘛。我想唔要 ABAC，我想要全部都係 OA、OB、OC 嘅。咁我哋點揾咧？呢個 AR 啦就係 OR 減 OA 啦，呢個就 OB 減 OA 啦，呢個 OC 減 OA 啦，然後再代翻晒啲 ABC 同 R 咧，咁我哋就會計到呢一嚿嘢㗎。好，首先 centroid 最簡單嘅 centroid 咧就三個 factor 加埋除以三啊嘛。咁因為全部嗰啲頭先嗰啲比例全部都係1:1嘅，全部都係1:1嘅。呢度1:1，呢度1:1，咁第三條邊咧，其實又係1:1嘅。咁我哋知道呢兩邊得㗎啦，知道係1:1、1:1，咁我哋度晒落去啦。度晒落1:1:1:1啦，咁就會計到 A factor 加 B factor 加 C factor 除3嘅。好 in center，咁 in center 比較難啲嘅。一開頭咧有個 concept 就係一個 sin formula 嘅延伸啦，advanced sin formula。咁公開試好似冇正式考過嘅，咁可能有機會 core 都會考嘅。咁佢個advanced sin formula 係咩咧？就係話 BD 同 DC 嘅比例咧，其實就係 AB 同埋 AC 嘅比例。係啦，講多次啦，呢兩隻講一樣嘅情況下咧，個評分先畫得出嚟啦。咁 BD 同 DC 嘅距離咧就會係 AB 同 AC 嘅 ratio 啦。咁我哋用 sin formula 就推到噶啦。ABC 呢個三角形應該係 ABD 呢個三角形咧，咁 sin K 咧就係 over AB 啦，就等於 sin theta over BD。咁另外一邊廂啦，呢個 ADB 咧，sin 180度減 K 咧，除 AC 就係 sin theta 除 DC 啦。嗱，我好中意呢個 K 同埋180度減 K 嘅，因為佢哋剔咗 sin 之後咧，其實個 value 一樣嘅。咁所以我哋就一式除二式嘅時候咧，咁就會呢兩個約咗啦。咁就會係 AB 係分母，咁 AC 就分子。咁 BD 係分母，咁呢個 DC 就係分子啦。咁呢兩個 sin theta 都會約咗啦。咁交叉相乘咧，就會得到呢個結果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呢度咁樣嘅結果之後咧，咁我哋就用翻佢啦。我哋有三對邊啦，咁我哋就會話，因為角平分線啦，AP 同 PB 嗰個比例就會等於翻 AC 同 BC 個比例嘅。係啦，用翻頭先個結果就係 beta over alpha。咁呢邊喎 AQ 同 QC 呢條線咧個比例咧，因為呢度個角平分線啦，就會係呢個 R 除呢個 alpha 嘅。咁所以咧，而家大家相同嘅都係 alpha 啦，大家相同嘅都係 alpha，即係 APPB 就係 beta 比 alpha 啦，咁 AQQC 咧就係 R 同 alpha 啦。咁大家有個相同嘅，呢兩個有，咁我就同頭先嗰幅圖咧，呢幅圖咧就一模一樣啦。呢兩個係相同嘅，呢兩個唔同嘅。咁跟住我哋就可以度晒啲數落去啦。咁啊 alpha、beta、R 啦，咁你就會有呢一個咁嘅 result 噶啦。咁你之後就可以用噶啦。逢親 in center，佢可能考試都會引導你推呢嚿嘢，然後用呢嚿嘢去計嘅。咁你可以背咗個 logic 先啦，或者係
即係背咗個 flow 先啦，係啦。Ortho centre 咧，其實就係玩緊 tangent 嘅，咁點玩咧？咁首先咧就計到 AP、BP、AQ、QC 呢啲 point 先，然後揾 ratio 咯，係啦。咁呢個 tangent A 啦，呢個90度啦。咁 tangent A 咧就會係 PC 除 PC 除 AP 啦，呢個直角三角形係啦。咁另一邊廂啦，B 呢隻角啦就會係 PC 除 BP 啦。好，跟住到 AQ 啦，AQ 用呢個直角三角形，咁用呢隻 A 角啦，咁就係 BQ 除 AQ 啦。好，跟住就CQB 呢個三角形啦。咁今次隻 C 角啦，咁就係 BQ 除 BQ 除 CQ 啦。咁就呢個嘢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除啦，一式除三式，二式除四式。咁你就會發覺 AP 除 AQ 咧，唔係 A 除嘅時候嗱，除嘅時候有啲嘢弱咗嘅，應該唔係咁樣，應該呢條式除呢條式 AP 除 BP，大家 PC 啊嘛，PC 弱咗，咁就會係一式除二式，呢個係分子，呢個係分母，咁所以 tangent beta 俾 tangent alpha 啦。另一邊廂咧就會 tangent R 就俾 tangent alpha。喺大家又係有一樣嘅喎，即係呢個位個比例個名又係叫 tangent alpha 喎。呢個就 tangent B 啦，呢個 tangent C 啦。咁呢個按一個比例嘅狀態，然後咁我哋又可以代翻呢啲落去啦，咁就會得到呢個結果啦。好，咁好長氣啦，咁最後到 circumcenter 啦，circumcenter 就同 sin 2A 2B 2C 有關係嘅。咁我哋就要考慮翻個三角形面積先啦。咁畫翻個圓形 circumcenter 俾佢先。咁我哋咧就會諗到嗰啲兩倍角嘅關係啊，打翻啲 core 嘢啊。circumcenter 咁啊兩倍角，咁陣間有用嘅。咁我哋都照例咁樣動三動啦。咁我哋就可以畫兩邊啦。咁我哋就用考慮一啲三角形嘅。咁我哋就 ARC 個比例同埋BRC 嘅比例。咁我哋就話要揾到 AQ 比 CQ 係啦。諗唔到唔緊要嘅，揾到呢兩個面積嘅比例先。咁其實佢哋嘅面積就係1/2乘以AR 呢條邊乘 RC 呢條邊乘嗰個 sin 2 angle ABC 啦。因為 angle ABC 咧，兩個 angle ABC 就係angle ARC 嘅，就係兩個 ARC 係啦。即係我哋叫做 2B 啦，sin 2B 就係唔係 2B 就係呢隻角，2C 就係BRA 呢隻角啦。咁所以我哋就呢個BRC 個三角形咧就係1/2乘 BR 再乘 RC 再乘個 BRC 夾角，BRC 夾角咧就會係 BAC 角嘅兩倍啦。咁啊約咗佢啦呢個結果，咁同佢好似嘅。好，咁 A 咁跟住我哋要講一啲三角形面積嘅 concept 啦。好，咁如果兩條邊個比例叫 A 比 B，咁呢個 KA 乘 KB 啦，咁我哋個面積我唔知高幾多嘅，但係佢哋個比例一定係 A 比 B 嘅，咁我哋可以用 K method 叫佢做 K 同 KB 啦。跟住大啲呢個三角形同埋右邊呢個大三角形，我就叫佢做MHK，冇咁 K 啦，用咗啦。DE 啦，咁先算啦，叫 F 啦。咁 MHD 同埋 EHD 呢個三角形咧，亦都係有個比例嘅。咁我叫佢做 UA 或者 UB 先算咯，亦都有比例嘅。嗱，呢兩個有比例嘅，咁呢兩個又有比例嘅。咁減咗之後咧，佢哋個比例應該一樣。咁我就叫佢做 JA 同 JB 咯，或者我叫佢就直接叫佢做 JA 同 JB 咯。呢兩個加埋，呢兩個加埋就會等於就相除係有個比例嘅。佢哋嘅比例就係 A 比 B 係啦。咁呢兩個細三角形就係 A 比 B，大兩個三角形 A 比 B。咁所以呢兩個 HFM 咧同埋 HFE 嘅比例都係 A 比 B 啊。咁記住呢個咁樣結果啦。呢個結果DSE 好似好少考過嘅，但係都重要嘅。咁我哋知道 AP、BP 呢個比例咧就會係頭先嗰個 sin 2B 除 2A 嘅比例啦。無論係兩組細三角形同埋 BRC 同埋 ARC 都係咯。咁所以咧 AQ
CQ 咧，咁我哋知道 AB 同埋 AP 同埋 BP 嘅比例啊嘛。咁我哋咧即咁我哋都好快會知道AQ 同 CQ 一樣嘅啫，都係對翻嗰個角啦。咁 AQ 同 QC 啦，咁 AQ 就係講緊 ARB 呢個三角形啦。咁佢就其實就係講緊個 C 角嘅兩倍 sin2C。咁 CQ 咧就對住呢個三角形，對住上面呢個 BRC 個三角形，咁對住就 A 角啦。咁所以 AQ 比 CQ 就係 sin2C 除 sin2A。咁你發覺咧，佢哋嘅比例又係有一個重複嘅，就係叫做 sin2A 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可以代二 B 二 C 二 A 落去揾到個比例啦。咁所以逢親 in centre 咧，咁 R 嗰個 vector 個比例就會係呢個啦。你想攞滿分嘅同學都可以記一記佢啦。咁我哋陣間24題會攞去用嘅。